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禮拜五夜晚上10點鐘嘅八度空間內，主持艾巴特啊。咁啱啱聽咗呢首係辛曉琪嘅《長假》，即係嚟自個啦啦啦 Love Song 嘅國語版啊！我聽到真係覺得哇，好興奮又嚇一跳啊！竟然有國語版，即係世界係非常之大噶。咁啊，今晚如果中意懷舊嘅朋友就開心啦，因為跟住落嚟咧就會同大家懷舊一下，就傾下呢個原本嘅悠長假期啦。咁事緣就因為 ViuTV 要翻拍啊嘛，咁啊翻拍嗰套咧就未睇到啦，但係原本嗰套咧當年真係非常之紅啊！究竟紅啲乜嘢？有幾紅呢？咁啊，首先悠長假期嘅故事，我相信大家都耳熟能詳噶啦。但係 just a reminder 嗰隻咧，即係同大家提醒一下咧，就係即係回味翻呢個悠長假期嘅故事，就係一個失婚嘅中年女士啦。當年30歲算中年噶啦，就遇上呢個年輕嘅鋼琴家。咁究竟悠長假期係紅啲乜嘢呢？咁喺廣告之前就講咗啦。首先佢嘅題材都算衝擊啦，即係喺當年啊，咁而家其實呢啲題材都屢見不鮮，但係當年就算比較衝擊，即係俾人哋逃婚啊，然後個女士係唔係軟弱嘅，而係主動去揾翻個男人啊嗰啲咁嘅嘢咧，即係主動去尋找幸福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另一樣嘢就係嗰個主題曲又好聽啦，即係紅嘅原因啦，但係呢啲我覺得都係次要嘅。紅嘅原因最大重點絕對一定就係演員啊，一定係演員換咗另一批人，我相信真係未必會係咁紅嘅。咁演員就係嗰幾個啦，即係山口智子我就係唔講啦，即係山口智子就係頭先講嗰個30歲嘅女主角啦，咁我就唔講啦，因為嗰個我覺得個人嘅感覺咧就係冇乜特別嘅，即係 sorry。但係木村拓哉咧，當年咧就真係勁啦，真係型啦。咁首先木村拓哉就係飾演一個內向又不太得志嘅鋼琴家啦，好年輕啦，就彈鋼琴係有一手好一絕嘅，但係佢就唔係好識講嘢啊，即係都算頗沉默咁樣嘅角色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呢啲冚唪唥嘢都唔係好緊要啊，最緊要係一個字就係靚仔同型。講完啦。即係佢當年嘅造型係十分之有型嘅，即係亦都係着住雪恤衫啦，同佢後來嘅造型唔係好一樣噶。後來佢就比較即係輕咧咧啡啡咁，但係當年佢一開始嘅時候咧就着恤衫型仔咁長長頭髮咁樣，十分之有型嘅。咁除咗捉嘢即係話爆咗添。除咗呢個木村拓哉之外咧，另外當年好勁，我覺得係型過木村拓哉咧就係捉野內豐啊。咁捉野內豐咧，佢就係遲少少出場啦。但係佢出場嘅時候咧，同阿木村拓哉完全唔同嘅。佢係一個天才型嘅鋼琴家，而且即係木村拓哉就係內向嗰隻啦。但係捉野內豐就係中意追女仔啊，追求享受、追求刺激嗰隻嚟嘅，係完全係唔同嘅造型嚟嘅。咁啊，一開頭一出場嘅時候咧，即係木村拓哉我就真係都有印象，但係捉野內豐印象更加深，就係佢喺個鋼琴嗰度咧隨手彈幾句咧，但係你已經覺得哇，呢個真係一個天才，係憑感覺彈琴，唔係話我練咗呢個琴100次，即係練咗呢首歌100次去彈得好熟嗰隻。木村拓哉俾人感覺就係嗰種，我練咗首歌練到好熟而彈出嚟，但係捉野內豐就係我冇彈好耐，即係我冇特登練，但係一彈出嚟我就係天才型嗰隻，我憑感覺彈琴。十分之有型嘅。咁啊，仲有另一個勁抽嘅主角就係松隆子啦。松隆子喺裏邊都係飾演另一個天才嘅鋼琴家嚟嘅，但係松隆子當年呢就唔係女主角嚟嘅，佢出場呢只係一個算係大嘅女配角啦，即係算係搞起啲火花咁樣啦，搞咗少少呢個類似喺3、4角戀咁樣，即係因為佢嘅出現咁，即係喺佢哋嘅即係關係裏邊掀起咗波瀾咁樣嘅嘢啦。咁松隆子當年就係非常之後生啦，佢喺套長假出現嘅形象咧係算係乖乖女嘅形象嚟嘅，但係亦都係一個天才鋼琴手咁樣嗰類嘅。咁都係一出場咧就好 catch 到大家 attention 嘅，即係唔知點解佢其實喺嗰度劇裏邊咧，我真係唔覺得佢有做啲咩好特別嘅嘢，但係可能真係天生麗質就難自棄啦，即係呢個即係如呢個沙漠中裏嘅一粒明珠咁樣咧，真係唔能夠掩蓋佢嘅
光芒咁樣啊。即使套劇裏邊好似冇乜特別，佢嘅演出咧亦都係令人覺得印象深刻嘅非常。而且後來咧就係因為佢都好受歡迎嘅關係咧，即係就好快就拍多咗另一套劇咧，就叫做《戀愛世紀》啊，就係揾佢同阿木村拓哉，即係松隆子同埋木村拓哉兩個咧，就去拍一個新嘅故事，而係佢兩個拍拖嘅。咁啊，即係大家聽到咁，即係冇睇過長假都知道，佢喺長假裏邊，佢哋兩個梗係唔成事啦。咁於是乎就有另一套劇，咁佢兩個就繼續去拍拖咁樣樣。嗰套劇亦都係非常之紅嘅。今時今日咧，即係仲講起呢個水晶蘋果咧，大家都會諗起套劇，或者講起套劇咧，就係諗起個水晶蘋果，好犀利嘅。咁啊，講咗一大輪啦。咁啊，至於香港版咧，就係女主角咧，就係頭先講咗嘅。山口智子咧就係由李佳芯做嘅。咁啊，李佳芯即係但係首先唔係話咩特登去比較或者乜嘢啊，但係我其實呢個角色我都唔係好 care 嘅，頭先都講咗。咁我覺得李佳芯絕對勝任有餘嘅，因為雖然山口智子係30歲，李佳芯好似冇記錯40幾咁，但係應該做翻中女呢啲係應該難去唔到嘅，咁啊冇乜問題啦。咁到呢個即係做主角嘅木村拓哉啦，就係由呢個呂爵安即係 Mira 嘅去做。咁首先我好認真講一句，我對 Mira 呂爵安我都唔係好熟嘅，我唔係 Mira fans 嚟噶，我啲老餅嚟噶嘛，點啲年輕人嘢係咪先？我淨係我一係就係低能到去爆旋陀螺啲啊，不過唔係話爆旋陀螺低能啊，即係大家可以有權中意嘅係好高能嘅嘢。不過係我自己就低能，一係就去到嗰啲位咁樣，即係中間呢啲 Mira 嗰啲我就冇乜點接觸，所以呂爵安呢，我就真係唔係好熟啦，sorry 啦。咁啊，佢靚唔靚仔呢？就各花入各眼啦，係咪？我真係講嘢係即係好係行中間線嘅，即係唔可以得罪任何人嘅。即係佢哋啲 fans 實力雄厚啦，同埋即係做人係要中間嘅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各花入各眼啦。我單論一樣嘢，我覺得佢唔似木村拓哉咧，就係皮膚顏色啦。因為呂爵安我睇佢幅相咧就好青靚白淨嘅，咁木村拓哉大家有印象咧就係古銅色皮膚嘅，咁所以單憑呢一點咧就大家都相信即係唔係好一樣啦，咁唔係話佢唔得嘅，咁總之就唔係好一樣啦。咁至於竹野內豐個角色就由呢個 Mira 嘅 AK 去做咁樣。咁我亦都係唔係好熟啦，咁都係嗰句啦，各花入各眼啦。咁話唔定佢做得好好啦，我都唔知道啦。咁松隆子咧就未公布邊個做嘅。咁啊，即係同埋啦，講到尾嗰啲木村拓哉、竹野內豐，佢冚唪唥都日本嘅天王巨星嚟㗎嘛，咁攞嚟比較唔公平。咁雖然 Mira 都係香港嘅天王巨星，咁但係都係唔公平啦，攞嚟比較係咪？咁同埋即係都係嗰句咧，未睇過就唔夠膽話佢哋做得好唔好㗎，即係戴頭盔將個頭盔笠到落腳咁滯啊！咁啊，都係到時睇下先講啦。咁亦都另一樣嘢就係好似啲金庸小説改編咁樣樣啦。嗰個對自己第一次睇到嘅郭靖黃蓉咧，小龍女嗰啲咧，喺我眼中，我覺得小龍女都係陳玉蓮嚟㗎。佢後邊 N 咁多個嗰啲咩李若彤啊嗰啲，我都覺得係陳玉蓮係最小龍女嘅咁樣，係冇辦法嘅。第一印象係咁樣樣㗎啦。所以我心目中咧，即係長假裏邊嘅第一印象咧，就係木村拓哉、竹野內豐咁樣樣啦。咁到時係點就睇到劇先知啦。但係長假裏邊咧就有一個中心思想咧，我覺得咧係非常之好嘅，亦都可能係另一個原因長假咁紅嘅原因啦。即係佢講到咧人生咧就有高又有低嘅，咁如果唔如意嘅時候，咪就係當放一個長嘅假期咯，所以 that's why 就叫做有長假期啊。咁啊，即係佢哋裏邊唔如意嘅就係即係好似山口智子就係失婚啦。咁啊，木村拓哉彈琴亦都係唔如意啦。咁如果唔如意嘅話，咪當放一個有長假期咯。咁唔知係咪因為呢個信息啦？咁 ViuTV 喺揀呢個時候去翻拍呢套劇，唔知係咪想鼓勵大家啦？咁即係我真係唔知道啦。咁只有佢哋先知啦。咁到時香港版嘅有長假期係點呢？就只能夠講我真係好期待啊！咁啦，係咪好期待？咁啊，咁其實講到尾呢，我心目中裏邊呢，有個人呢係可以做到木村拓哉嘅。咁啊，到時候我哋聽首歌翻嚟呢，就講下究竟邊個會做到木村拓哉。
咁之前就播咗呢個辛曉琪嘅長假啦，就係啦啦啦 Love Song 嘅國語版啦，即係有長假期嘅主題曲嘅國語版。咁有國語版，梗係有廣東版啦，係咪？我哋唔輸得噶嘛。咁好彩有阿譚耀文頂住啊，有個廣東版，廣東版又係叫做有長假期。我哋聽完首歌翻嚟繼續傾。